因為工作關係，我有時飲食都會幾唔定時，個別有啲日子又會一次過食好多嘢，個胃好容易會唔舒服。食藥雖然可以控制同緩解有關症狀，但如果想斷尾，都係要由根源去解決。Collegy GastroCare 胃輕鬆係一個天然成分嘅長效護胃保健品，可以從根源去解決胃痛、胃酸倒流、火燒心、胃黏膜損傷、消化不良同乳糖不適等等嘅問題。佢含有日本專利益生菌 LJ88，係專門針對胃部健康嘅益生菌，獲得日、韓、美3個國家共5項專利，多個科學研究證實佢嘅功效。只需2星期就可以抑制幽門螺桿菌，3星期改善胃酸倒流，仲可以減少胃酸分泌、修復胃細胞、放鬆胃肌肉、擊退胃脹痛。每日餐後食1至2粒，由根源徹底解決胃部不適。佢仲要冇西藥、冇副作用同唔依賴添。